Hello，大家好，我係大小姐啊。今晚嘅故仔係以前一個揸的士嘅朋友同我講嘅。件事發生喺湖北嘅宜昌，嗰度出過唔少古靈精怪嘅事。等我同大家講下啦。照舊老規矩，每晚就一個故仔。下面就用第一人稱嚟講返。講嘅呢個的士司機姓沈，我哋就嗌佢做老沈啦。老沈今年30幾歲，落咗崗。喺社會上面撈咗幾年都揾唔到啲咩出路，於是乎就考咗個車牌，做起咗揸的士呢行。嗰陣佢自己冇車，就幫人揸夜更，每晚都好搏命咁做，一個月都揾到2000蚊左右嘅。老沈就好知足噶啦，比起舊時返工嗰陣揾得多咗好多。老沈通常凌晨3、4點就去夜市攤檔嗰度食宵夜。一嚟就肚餓啦，二嚟食啲嘢人會精神啲，話唔定仲會撞到生意添。一般嘅的士司機一到夜晚2點就聚埋喺夜市度飲酒、打牌或者係瞓覺，等到天光就交車噶啦。老沈唔似佢哋咁懶散啊，佢屋企嘅負擔重，想揾多啲。宜昌嘅的士宵夜檔就有幾個，伍家崗嗰個一直開。北門以前係的士司機定點食宵夜嘅地方，後嚟做旺咗，居然延續咗桃珠路嘅熱鬧，變到普通人都中意去。不過13碼頭嘅的士夜市始終都係做的士佬生意嘅，一般人去得比較少。到咗凌晨，的士司機就將部車泊咗喺13碼頭嘅街邊，落車就去檔口度食宵夜啦。相熟嘅洗車仔睇下部車身有幾邋遢，就知道司機要唔要洗車噶啦。嗱臨急急腳就拎住條水喉去沖。有一晚夜，老沈收車收得好早，12點收工啦。嗰陣時已經係冬天，仲有個零月就過年啦。街上面嘅人仲少過秋天啊，生意都差晒。但係今晚老沈收得咁早，係因為頭先接咗2單大單，送咗2個客去三峽。返嚟嘅時候喺接待中心諗住低價接返幾個人返市區，點知撞到有一個有急事要返市區嘅，價都唔講，直接就跳標返歸啦。咁樣一嚟，今日嘅收入就比平時多咗1倍幾噶咯。天寒地凍，估計下半夜都冇咩人噶啦。於是乎晨咁早去咗13碼頭夜市，舒舒服服坐咗喺路邊嘅攤檔度等老細過嚟招呼。佢今日心情好，特登點咗條烤魚，再加啲其他燒烤。老細喺佢點餸嘅時候，斟咗壺落咗薑嘅黃酒。佢特登叫多啲餸，睇下有冇相熟嘅的士司機朋友過嚟食宵夜，諗住熱情咁叫佢哋過嚟飲2杯，睇下邊個咁好彩，等我請佢食餐好嘅先。老沈開心咁諗，打算食完宵夜就返歸。今晚可以一覺瞓天光，可惜冇朋友有呢個口福啊！老沈嘅酒菜已經上齊晒啦，都未見有熟人嚟。都係嘅，而家連1點都未到，對於的士司機嚟講實在太早啦。老沈正喺度考慮緊，食唔晒嘅烤魚使唔使打包？呢個時候，夜市檔口嚟咗個30歲左右嘅男人。衣着好普通嘅，雖然係時興嘅款，但睇落硬係有啲靚。衫褲啲布料好差。嗰個男人就企喺夜市燒烤檔嘅前面，望住台上面擺嘅砂鍋餸料，對住砂鍋牛肉、肥腸，睇到眼定定，個嘴好似就嚟流口水咁。夜市老細就正喺燒烤爐上面燒緊羊肉串。望到嗰個男人就話啦：你日日過嚟掠，我點都係做生意噶嘛，唔通養得起你咩？嗰個男人冇答佢，淨係望住砂鍋裏面嘅肉，把口就講啦：老細你係好人，會有好報噶，到時生意好。老沈睇住呢個斯文嘅乞衣，都覺得好笑，把口咁乖，點會連飯都食唔到啊？嗰個男人用手指抹咗抹自己個嘴，依然死咁望住啲食物。但係佢真係好斯文嘅，淨係睇，雖然對眼發晒光咁，
但係都冇話想偷偷地拎一嚿嚟食嘅意圖。老細估計都好清楚佢嘅為人，知佢唔會偷嘢食，就由得佢睇啦，自己繼續燒嘢。同老嬸熱黃酒嘅細公就同阿老嬸好熟嘅，見阿老嬸望住嗰個男人，就對阿老嬸講啦：呢個人10幾日前啊，唔知邊度走過嚟嘅。第一晚老細就俾咗碗湯佢飲，佢啊記住咗啦，連續幾日都過嚟。老細見佢陰公，每次都俾啲嘢佢食嘅。哦，佢睇落個腦有啲縮縮地啊，當你老細係老豆啦。我都覺得係啊，你睇佢講嘢個樣慢吞吞咁嘅，就嚟餓死都唔急。細公啊繼續講啦，老細啊同佢講噶啦，你有手有腳，不如過嚟洗車啦，有份工做啊嘛，食飯就總係唔成問題啦。老嬸就話啦，你老細真係好人嚟嘅，但係佢好似聽唔明咁嘅，又唔應承又唔推，食完嘢就走咗啦。細公就話啦，所以呢2日老細都唔俾嘢佢食啊，一個後生仔好食懶做。老嬸望住嗰個餓到咁嘅男人，依然企喺沙煲料前面，凄凄慘慘咁望住。老嬸睇到心都噏埋，心諗橫掂今日都係想嗌個人過嚟一齊食宵夜噶啦，不如就嗌佢啦。老嬸就同嗰個男人打咗個招呼，入手嗌佢過嚟坐低。嗰個男人好開心咁就過嚟坐低咗啦，即刻就狼吞虎咽咁嚼嗰條烤魚啦。老嬸就勸佢：你係咪喺監倉度放出嚟噶？慢啲食啦，咪啃親啊！嗰個男人啊，依然都係一副餓鬼投胎咁嘅食相，喺度聲啊冇答佢，又冇人同你搶。老嬸啊笑咗啦，你係咪餓死鬼嚟噶？嗰個男人聽到啊，突然之間撐起個頭就望上嚟，一隻手仲抹緊下巴嘅油漬。係啊，你點知我係餓死鬼嚟噶？嗰個男人雖然係順住老嬸嘅話嚟講笑，但係把聲又出奇咁平靜。呢個時候街上面就颳咗一陣陰風，冬天啊，風啊雖然唔大，但係吹到人啊凍冰冰。老嬸啊攬實件衫，嗰個男人啊冇再出聲，繼續耷低個頭啊猛咁嚼。第二日，老嬸依然好早啊到咗夜市，但係今日佢就冇咗尋日嗰份好心情啦，生意好差啊。佢送咗個走鬼去西壩，嗰個走鬼落車之後啊，唔俾錢仲想揼鬼佢，跟住就一直都載唔到客啦。個天又開始落雨，街上面啊更加之冇人。老嬸心情啊好低落，心諗好彩尋日賺咗啲，不如今日都係早啲食個宵夜就返歸休息啦。橫掂下半夜都係冇生意嘅。今晚老嬸啊冇尋日咁疏爽啊，唔捨得點烤魚，淨係叫咗碗雲吞麵啊同支啤酒，耷低個頭就猛咁懟啦。冬天啊好凍，又落緊雨，老嬸飲啖啤酒就由個喉嚨啊凍到落個肚度，成身凍冰冰。佢正想食啖麵，突然發現尋晚嘅嗰個乞衣啊，唔知幾時又坐咗喺佢對面。嗰個乞衣啊，眼定定咁望住佢碗入面嘅雲吞。如果係平時，老嬸啊實趕佢走噶啦，覺得呢個男人面皮啊真係厚，邊個俾着數佢就黐住邊個。但係今日老嬸自己嘅運氣都好差，望到佢餓到咁陰功，心入面就有啲同病相憐。於是乎又叫多咗碗雲吞麵推咗過去俾嗰個男人。嗰個男人連筷子都唔用，捧起隻碗就倒落個口度，唔知道有冇嚼啊吓，3兩下就食完一碗麵啦，連湯都飲到一滴不剩。老嬸啊以為佢食完就會走噶啦，點知嗰個男人啊坐到鬼死咁淡定，就話啦：我想食烤魚啊！我今日冇賺到錢啊！老嬸啊苦笑啦，
請唔起你食魚。我想食烤魚啊！老沈啊冇晒佢符，就唔再理佢啦。咁我要食烤茄子。嗰個男人繼續無理咁要求。老沈啊心諗啦，唉，算啦，當做件好事啦，就叫老細燒咗串茄子過嚟。今日茄子賣晒啦。老細又唔知係嫌嗰個男人煩唔想燒，定真係冇貨。老沈急急腳食埋剩低嘅麵，起身埋咗單，就想去揸車返歸啦。嗰個男人啊仲喺度嗌佢，我想食烤茄子啊！老沈開車啊走咗，件事啊就咁過咗。老沈依然每晚揸的士賺啲辛苦錢。又到咗一晚，生意唔好啊唔壞，普普通通啦。老沈照舊凌晨3點就去夜市食宵夜，碗麵食到一半，隔離台3個後生仔就問佢做唔做生意。老沈就話做啊，點會唔做？你哋去邊啊？3個後生就話去小溪塔城標，唔跳標，30蚊得唔得？老沈就話啦，咁夜啦，我返嚟啊實冇客嘅，40啦。3個後生仔就喺度咦咗一陣，最後都話好啦，快啲走。老沈啊心諗，由發展大道上高速行沙河條路短好多，唔跳標嘅話呢單生意係有得做嘅。佢又唔敢抌啊，就同夜市嘅老細講，等我返嚟先埋單啊，1個零鐘頭就返嚟噶啦。老細就問啦，使唔使同你留定啲燒烤啊？老沈啊諗呢趟都賺到啲嘅，就話啦，留幾串羊肉串啦。老沈上咗車，3個後生，2個坐喺後邊，1個坐喺佢隔籬。佢啊正想撻火，嗰個食過佢烤魚嘅男人突然之間發狂咁拍佢嘅車窗。老沈搖低個車窗就問啦，咩事啊？我要食烤茄子啊！老沈心裏面就覺得好笑，呢個乞衣啊真係黐線嘅，黐實咗佢就唔放啦。佢啊着咗車就對個男人講，唉，我啊真係服鬼咗你啊！好好好，等我返嚟吓，請你食烤茄子。嗰個男人啊猛咁揸實老沈道車門，我要食烤茄子啊！坐喺前面嘅後生仔就覺得好煩，你黐線噶，喺度嘈咩啊？快啲死開啦！老沈慢慢踩住個油門，揸住部車就開走咗啦。佢望下倒後鏡，睇下個男人有冇跌親啊，但係鏡入面咩都睇唔到。部車揸到咗雲集路，喺商場旁邊等紅綠燈，綠燈着咗，老沈揸住部車駛過咗東山大道路口，準備入隧道，直接去發展大道上高速。但係部的士就嚟入隧道嗰陣，突然之間咗下就急停啦。老沈啊有啲經驗嘅，嗱嗱臨揈軚，部車歪咗歪，停咗喺火車站樓梯下面冇幾遠。樓梯上面啲人都望住佢部車，3個後生仔因為慣性成個向前衝。老沈嗱嗱臨啊 say sorry 啦，話可能係部車壞咗啊，一路講唔好意思，一路啊落車檢查。但係圍住部車睇咗成個圈都冇咩問題啊！打開個車頭蓋睇下引擎同電池，又一切都正常啊！老沈又上車同3個後生啊講啦，冇事冇事，而家就走啊！但係部車雖然啊撻着咗啊，個轆都感覺喺度轉緊嘅，但係就係唔行。老沈踩個油門，部的士竟然喺原地度打轉，呢下就真係走唔到啦。老沈話冇符啦，要整車喎。3個後生啊好急，就話老沈阻住佢哋辦正事。落咗車就去另外截的士啦。老沈都唔好意思問佢哋攞錢。老沈心諗，今日點解咁黑噶？車個醉酒佬啊收唔到錢，難得有單大生意，部車又壞鬼咗，單又走埋添，錢收唔到，仲要拎啲錢出嚟整車喎。諗到部車拎去車房至少都要幾嚿水，又冇得出意外，保險又唔賠噶，就自己圍住部車氹氹轉啦，想睇下究竟係咩事。
自己整得返就最好啦。但係打開個車頭蓋，點 check 都 check 唔到啲咩問題。老沈啊覺得好奇怪啦，就彎低腰，耷低個頭，認認真真咁檢查個車底啦。唔睇啊又自好啊，一睇老沈成身啲汗毛啊都凍晒起身。佢見到部的士嘅驅動轆啊，左邊個轆俾一隻手搏命咁搲住，嗰隻手啊白賴晒，條手臂啊係喺地底嗰度伸上嚟噶。老沈嚇到呆晒，唔通嗰個男人真係一隻鬼嚟嘅？睇嚟呢隻鬼啊食唔到佢嘅烤茄子，就專登為難佢，唔俾佢好好地做生意。老沈再去睇個車轆，發現車轆下面又咩都冇咗。老沈個心啊囉囉亂，驚到不得了啊！再上車撻火，部的士依家又一啲事都冇啦，一切都正常。老沈好小心咁掉咗個頭，慢慢咁駛返去夜市。落咗車，老沈啊同夜市個老細講啦：燒個茄子，唔係燒三串。佢坐低，心驚膽跳咁問阿老細：今晚嗰個問我要燒茄子個男人呢？老細又話啦：嗰個死纏爛打嘅為食鬼啊，好耐冇見啦。但係頭先佢仲喺度噶，叫我請佢食茄子。老細啊笑佢揸車揸到眼花，明明見到老沈食麵食到半冷坑，就跟住3個後生啊上咗車，邊度有人問佢要烤茄子啊？老沈啊知道自己撞鬼啦，係隻餓死鬼嚟嘅，一直問佢要烤茄子食嘅餓死鬼，唔俾茄子佢食啊，佢就唔俾你做生意嘅餓死鬼啊！老沈遇到鬼，佢又冇同任何人講啊。如果件事就係咁結束啊，佢可能就係當件濕碎料啊算噶啦。但係過咗半個月，佢再去夜市食飯，同啲的士同行一齊飲酒嗰陣啊，聽到佢哋吹水。的士佬吹水就梗係講揸的士啲嘢噶啦。話講起前幾日，有個同行啊好唔好彩，差佬喺沙河附近揾到部的士，原嚟部車一直停咗喺高速一條岔路嘅旁邊，匿埋喺啲草叢入面，好鬼隱蔽，所以過咗好耐先至俾人發現。嗰個的士佬啊死咗，俾人勒死嘅，身上面啲錢同手機都俾人搶清光。老沈啊問幾時嘅事，同行啊笑佢點解唔睇報紙噶，隨手啊抌咗張3盒晚報俾佢。佢睇咗的士司機被殺嘅報道，好仔細咁睇咗差佬推斷出嚟嘅案發時間，咁啱就為佢上車嗰3個後生仔嗰晚啊！老沈個心啊粒粒咁亂，都唔知點形容。嗱嗱臨啊叫咗10串烤茄子，擺喺台面啊又唔食，就係咁擺住。人哋啊問佢點解，老沈啊竟然喊咗出嚟。老沈依家仲揸緊的士，自己又買咗部新車，接咗個的士牌。佢都仲有份開夜更嘅。佢食宵夜啊有個習慣，次次都要嗌1串燒茄子啊擺台面，但就係唔食。我嗰個揸的士嘅朋友就問佢啦：點解次次叫串茄子又唔食噶？老沈就話啦：我爭一個人1串茄子，等緊佢嚟食。我朋友就問：等咗咁多年，嗰個人仲唔嚟食嘅？老沈當時啊飲咗啲酒，口齒唔清咁慢慢講起。於是我朋友就知道咗呢一單離奇古怪嘅事。各位街坊，頭先個古仔啊聽完啦，係咪覺得個餓死鬼啊好陰功？但係又好似有啲牙刷呢？佢死纏爛打咁要串烤茄子，最後竟然變相救翻咗老沈條命。我就有個問題諗極都諗唔明啦，想同大家吹下水。咁如果有一晚你揸緊車或者係搭緊車，突然之間就一個睇落好奇怪嘅人，死都要攔停你部車，就話我想食碗雲吞麵啊，我想飲支可樂，又或者係你車我去第2個路口啦，你會點啊？第一，即刻鎖車門，猛踩油門走人，心諗黐線噶，肯定係滾友嚟嘅，標我心。第二，
好似老沈咁，心軟啊應承佢，求其咁打發佢走。第三就係落車同佢講數，睇下佢究竟想點。第四，覺得佢可能唔係人，即刻念定句佛號啊保平安。大家不妨喺留言區度講低你嘅選擇同原因，我哋嚟做一個深夜奇遇應對能力大測試。講真啦，如果我係老沈啊，嗰晚可能就已經鬧咗出口啦。你係咪黐線噶？但係聽完個古仔，我諗深一層，有時喺街邊見到啲行為古怪，好似需要幫助嘅人，我哋嘅第一反應就係即刻彈開。呢個古仔係咪喺度話我哋知，做人留一線，日後好相見，甚至可能會救自己一命呢？又或者，大家有冇遇到過一啲好奇怪、解釋唔到嘅攔路經歷？可能唔係鬼嚟噶，但係咁啱就幫你避開咗啲麻煩。歡迎分享你嘅都市玄學故事，邊個古仔最奇趣？我親自讀出嚟同大家分享，再請你食串烤茄子。講笑啫，我會喺故事名嗰度為你單獨命名，表示感謝 special 嘅你。大小姐等住聽大家嘅古仔同高見，評論區裏面不見不散。